有冇人用過啊？小圓姐姐嘅小氣泡面膜嘅？有人話俾我知用過嘅，快啲出聲！快啲出聲！有冇人用過？有人用過嘅連上嚟，用過嘅連上嚟講下好冇？雖然呢個品牌方冇禮物嘅，但係你要連上嚟，你要話俾阿小圓姐姐知點解咁講。嗱，你睇下我隻手係咩顏色嘅啦？我兩隻手係咁樣色嘅，係咪？係。我對面我自己塗俾你睇啊！我哋入邊咧，我哋呢個韓國嘅面膜咧，佢入邊有一種咧木瓜蛋白酶，佢有乜嘢好咧？你搽咗之後咧，佢去咗你嘅表面角質層啊！去咗之後咧，佢亮一個白度啊！特別我哋夏天好多啲斑斑點點出嚟嘅，我哋唔單止咧可以保濕啊，然之後咧可以清潔我哋嘅毛孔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！嗱，我哋唔單止我哋呢度，我哋呢度搽，我哋啲手啊，我哋隻腳啊都可以搽嘅。你等於係去咗一層角質層之後咧，佢入邊咧嗰啲斑斑點點咧，佢會削薄好多嘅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！嗱，你睇下我一邊嘅面啊！然之後咧，佢即刻咧，佢就會顯示出嚟好靚嘅你個頂面。你一個星期用佢2-3次，佢真係好好用嘅，唔係同你講笑話。咁我哋呢個咧係改善我哋經常生痘痘嘅、敏敏感嘅、好多油嘅、啲皮膚好鬆弛嘅、角質層代謝差嘅、經常捱夜頂面黃冚冚嘅朋友仔有嘅打個1。有。嗱，我而家咧，我塗咗上去，再塗啲俾我。我等下我做個實驗俾你睇睇啊！嗱，我而家塗咗啦，我已經好耐冇買過㗎啦，因為佢冇優惠啊之前。塗咗上去，跟住佢不斷咁樣起泡嘅，因為我呢幾晚咧，佢不斷起泡，然之後咧佢起完泡之後咧，嗱你起泡嘅時候咧，你要搓佢嚇，搓佢幾多次啊？梁仔，你話俾人哋知啊！你搓佢一下，即係搓佢一陣，大概搓1分鐘，然後跟住咧你就唔使再搓佢啦，跟住然後佢會繼續起泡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佢又開始起泡啦。佢又開始起泡咧，你唔好理佢，等佢吸收個5到8分鐘，5到8分鐘之後咧，跟住你就可以用清水洗咗佢。我平時我就係沖涼嘅時候咧，我就係洗咗面之後咧，然後我就上呢個捽完晒啲皮膚啦，然後我就上啊嗰個護髮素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而家又係咁樣，你再可以捽佢㗎，你再捽佢啊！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依家係2次捽咗之後咧，佢等下咧，如果佢再有泡出咧，證明你個毛孔係好邋遢㗎嚇，你個毛孔係好邋遢㗎，特別係青春期嘅嗰啲哥哥姐姐嚇。係，你唔使再捽咧，等佢吸收就 OK 㗎，等佢自己吸收。嗱，你睇清楚喎，佢等下2次再發咧，就證明咧我哋面好邋遢㗎嚇。嗱，你睇清楚未？佢又開始有白泡啦，證明咧佢個毛孔咧就喺度清洗緊，清洗到大概我哋清洗到幾多分鐘左右啊？你清洗完，你而家唔使理佢噶啦，跟住等佢吸收5到8分鐘，吸收5到8分鐘。你幫我攞個濕巾過嚟。我而家我話俾你知啦，我而家上咗佢，我等下抹俾你睇睇啊嗱。我哋平時係咩價位咧？我哋係99蚊8係3盒嘅，我哋係韓國進口噶。咁今日咧，我俾到大家嘅係99蚊9係4盒韓國進口嘅嗰個小氣泡面膜嚇。韓國進口噶啦，我同你講明噶啦。然之後我再送一個試用裝俾你哋，好用嘅你留低，唔好用嘅你4盒俾翻我唔使你運費險，好唔好？好。4盒韓國原裝進口啊嗱，韓國原裝進口1、2、3、4，你睇清楚係4盒噶，係4盒啊，為咗25蚊一盒。係咪？嗱，呢個傻姑話用完潔淨咗，然之後咧會緊繃提拉咗噶，係提拉咗噶啦。佢俾到我哋嘅份量咧係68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賣完呢68份唔加單唔賣啊，因為佢只會俾咁多單，因為佢係做廣告做線下廣告嘅，所以咧就打響呢個知名度啊！韓國啊有好多專線係院線專攻噶，我哋呢個啊，嚟我哋準備上未？99蚊價，99蚊8幾多盒啊？4盒，送1盒試用裝俾你哋試，唔好用嘅退咗佢好冇？準備1、2、3上車，你幫我睇住啊，因為呢個小氣泡咧已經好多朋友仔咧用過又再用過㗎啦，用過可以連上嚟嘛。雖然暫時冇禮物，但係都可以連下上嚟。我下一次有好嘅品牌方咧，我叫佢送禮物好冇？好冇？用過嘅真係好嘅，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對面啊嗱。嗱，你對比下我對面啊！嗱，你自己睇睇啦，而家，有冇區別啊？有啊，你嗰邊咪靚啲咯，好明顯提亮咗。喺個手機嗰度係咪提亮咗㗎？你除咗唔單止係提亮嘅，其實唔係單止提亮，佢仲要係用完之後咧，你成塊面咧好似牛奶機咁樣好潤嘅。係啊，好似牛奶機咁樣㗎嗱，係咪提亮咗好多啊？嗱，你自己睇睇啦。冇錯，而且同埋咧，仲有就而且佢提拉咗㗎，係瞬間㗎，提拉咗㗎，好好用㗎。
有嗰個木瓜蛋白酶啦，同埋我哋有嗰個菩提子啊，嗰個提取物。跟住我哋平時捽你翻上嚟嘅時候咧，你哋可以感受到。你睇唔睇得到咧？我有一邊面咧係緊緻咗㗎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然之後咧係白咗一個維度嘅，呢一邊同埋呢一邊嗱，你睇清楚。冇錯。係唔係？係。你用完你就知㗎啦。其實你唔需要點樣解釋嘅。其實嗱，第一個我哋睇到佢真係起泡效果非常之好，佢係將我哋嘅毛孔打開咗，將我哋啲污糟嘢排出嚟，然後再吸收翻我哋嘅精華，即係嗰個木瓜蛋白酶啦，吸收完我哋嗰個菩提子嘅提取物啦，吸收完之後咧，你會發現我哋成塊皮膚，即係你到5到8分鐘之後係啊，玲玲，係啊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呢個咧，我只會賣賣10分鐘左右㗎啦，因為剩翻唔多嚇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啦，呢個好好用㗎啦，我都叫你㗎啦，梁仔，你係都話呢個嘢。唔好意思啊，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啊，呢個小氣泡面膜啊，因為好多人問緊嘅。嗱，而家呢個小氣泡面膜咧就剩翻13份。你用咗快1個月，感覺皮膚係咪？你會越用越細膩，特別係我哋嘅毛孔越用越乾淨，特別係我哋嘅嗰個。我有3個脫皮嘅位置啊，我個鼻嘅兩邊同埋我個眉中間啊，跟住我用咗呢個嘅話咧，我只要用一次，我基本上起碼有成個星期，我呢度就唔怕脫皮底嘅。所以我平時我都會，我經常我就要耐唔耐我就要用一下呢個，用咗之後你嘅皮膚好水潤，跟住同埋咧成個牛奶肌咁樣出嚟，特別是我哋各位朋友仔，你唔係淨係話洗塊面，你可以身上嘅皮膚你都可以洗，因為佢可以令到我哋嘅身上嘅牛奶肌啊，你出到嚟同埋個男朋友約會出去係咪？跟住好溫和啊，真係好溫和噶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嚇，真係好溫和啊！剩翻9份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賣完咧就冇啦呢一份，賣完就冇噶啦。所以我就叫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話啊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副面膜嘅，我就試下佢咯。乜嘢時候想啊？啱先呢個朋友仔咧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今日咧就同死火呢個朋友仔講乜嘢？嗱。